間學校適唔適合我細路啊？我究竟喺香港嘅成績又啱唔啱呢一度嘅成績啊？佢會唔會收我解？會唔會我應該考試唔合格，我點算啊？波唔會掉過嚟嘅呢邊啊？讀到 Mandarin 同埋 Malay。我就係見到好多中文字喎。係啦，呢個就係佢哋嘅 second language。佢唔會注重學費咩？會唔會關心學費呢樣嘢咧？學費都有嚟㗎啦。我批准咗添㗎啦。係啊，啱啊。就係佢之前係話你申請第二階段，你一定要有買樓，但係咧響批准書入邊一個字都冇睇到。佢有冇提到？冇睇到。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嗱，而家咧，阿 Florence 咧，哇咁快到咗添。Hello，Florence。Hello。係啦，嗱，今日咧又要嚟揾阿 Florence 咯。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咧都有幾個即係 fans 啦，就揾我啦。嗱，C 巴喺後邊。跟住咧，咁樣佢哋咧都會問一個問題，而且咧有一啲 fans 咧都嚟到馬來西亞啦，咁又考察過，咁樣佢哋又問一個問題話：哎呀，如果我申請移居嚟馬來西亞，第一樣嘢佢哋最緊張嘅咧就係細路仔嘅升學問題啦，係啦。咁我諗都有好多人問你，究竟我仔喺邊度讀書好啊？咁樣喎，咁你點算咧？係啊，其實當初我哋到第二階段嗰陣時，我哋係冇去諗到咁多嘅，但係好多客咧就問：我嘅 children 要去讀邊度啊？咩學校好介紹啊？咁我哋又順便再去學校，所以後尾咧就同好多學校就做咗個 panel 啦。咁學校睇我哋大，所以我哋會介紹佢去幾間啲名牌學校咁樣。就俾佢哋選擇究竟邊一間啱自己細路仔嚇，就帶佢哋嚟睇下究竟佢個細路仔中意邊間學校咧咁樣。但係佢哋都會有一個疑問就話：哎呀我呢間學校適唔適合我細路啊？我究竟喺香港嘅成績又啱唔啱呢一度嘅成績啊？佢會唔會收我解？會唔會我應該考試唔合格，我點算啊？咁樣肯定好多呢啲問題㗎。咁咧 Florence 咧今日咧就帶咗我哋嚟其中一間嗰度參觀一下，同埋咧睇下究竟如果你真係想要入學嘅時候需要做啲咩嘅。大家好啦，今日咧真係唔該阿 Florence 啦 ，Florence 咧就介紹咗 David 俾我哋認識嘅。Hello。嗱，咁樣咧，其實 David 咧就可以咧帶我哋咧喺咧 Sunway International School 咧就行一個圈，介紹俾我哋聽，究竟呢一間學校咧有咩特色，俾大家嘅家長咧有一個參考㗎。David 啊，我想問下咧，其實SIS 咧比起其他嘅國際學校有乜嘢特別之處咧？嗱，喺 SIS 咧，我哋係有3個課程嘅啦，係一個係就係 Cambridge UK， 一個係 Ontario Canada， 同埋一個係 IB Diploma 嘅。So 如果喺呢度嘅話咧，你嘅你嘅仔啊同埋女啊都可以揀邊一個課程係適合你佢哋嘅。呢個係一個特別喎，因為咧喺馬來西亞咧只有呢一間會有呢一個3個學制俾你去選擇喎。係非常之特別嘅學制嚟嘅。Sunway 佢係一個 Sunway Education Group，right？所以你睇喺呢度嘅話咧，就係 Sunway Education Group， 我哋係有 International School、College 同埋 University。So 幼稚園、小學、中學、High School、College 到博士都可以喺 Sunway 嘅一條龍服務。係啦，啱。我如果揀咗英制嘅 IGCSE， 我就一路都要行 IGCSE 呢一條線啦。但係原來呢一度唔係喎，佢咧係去到過咗 High School，咁就去到 PU 嘅時候，你可以揀 IB 喎，即係你突然間轉制都得喎。係啦，除咗 IB 喺 SIS 咧，大多數嘅學生咧讀到Grade 11。Year 11 IGCSE 咧，佢哋去我哋嘅 college。嗱，college 就係佢嘅 pre-university。我哋都係有喺嗰度有 A levels、Canadian Grade 12同埋 Australian Grade 12。去到 college， 你要讀嗰個A levels，同埋 MAFI Monash University Foundation Year or Australian Grade 12都可以嘅。我個仔就係讀呢一個啦，係啦。我哋咧上一年先1月搬嚟呢度。
So SIS 咧差唔多係16年㗎啦。 16年啊，我哋2008年開始嘅。係 So 我哋之前咧係喺 Sunway City besides 我哋嘅 college 嘅呢度其實可以容納嘅一個學生3000， 3000個學先生。好多喎。哦係啦哦但我見到之前都你好多滿咗啦。哦之前滿咗啦。哦，咁我見到咧呢度係好多 block 㗎。咁係咪即係佢會分唔同嘅學制就唔同 block 咁樣嘅咧？係啦，我哋嘅Block F 咧就係俾Cambridge 嘅學生嘅，同埋我哋幼稚園都係喺 Block F。其他嘅 block 咧就係大多數都係 Ontario 嘅class， 同埋有其他嘅係 facilities。好似 Block C 嘅話係我哋嘅 library。 OK，可唔可以帶我哋去參觀一下可以啊。 ？OK，let's go 嚟。唔該晒 Thank you。咁呢一度咧，而家呢一笪地方咧係屬於咩區域咧？呢個係我哋嘅小學區嚟嘅，哦唔怪之我但見到個氹氹係幼稚咧，我哋嘅老師、幼稚園嘅老師咧都會帶佢哋入嚟呢度嘅。我就見到 canteen 喺對面，即係啦係等佢哋食完嘢嘅時候就走過嚟呢邊玩㗎喎係啦，都可以嘅。哦，樓上呢啲就係小學區啦。係啦，係啦。Library、multi-purpose hall 同埋 canteen 咧係係分開嘅。哦，分開嘅，即係高年班同低年班有分開係啦。我唔覺得我見到嗰啲凳好似細張啲啊，好大個足球場啊！你個仔中意啊？係啊。但係好多個龍門架啊！我發覺。咁呢度係平時幼稚園啦，定係大學定係中學點樣？即係邊個用得㗎？小學都得小學都得嘅。小學都得哦。 ，Kindy 就冇啦。係哦但係如果係小學、中學嗰啲 high school 都可以嘅。啊Rugby 都有嘅。 ，rugby 都可以喺度嘅。誒誒，我想問下兩位，咁如果咧，譬如話爸爸媽媽帶個細路仔過嚟，咁要揾間學校啦，你會點樣幫佢咧？首先咧，我哋會帶佢哋去幾個唔同嘅學校，咁俾佢哋去睇下嗰個學校嘅硬件設施啦，同埋由學校嘅代表咧會同佢哋解釋嗰個軟件嘅，即係佢哋 syllabus 啊，佢哋學校有咩升生啊呢啲嘢。跟住咧就佢哋其實心目中可能就揀咗一個適合嘅學校噶啦。咁我哋就會幫佢去註冊啊、登記啊，跟住準備啲文件啦，交俾學校，跟住仲要我嘅校長咧都會親自 interview 一啲小朋友嘅。咁可能有啲小朋友佢哋未接觸到英文嘅，我哋都要幫佢做翻譯啊。跟住就佢哋過嚟嗰陣時咧，我哋都會帶佢過嚟學校入學啊、報名啊呢啲嘢咁。前幾日咧，你咪同又係上 Zoom 啊咁樣，同個我見到係個校長同個細路仔 interview 係咪啊？咁即係好多時點解你要我在場嘅咧？當其時，因為學校其實佢哋識講中文嘅職員咧係有限嘅，咁我哋就幫手做一個翻譯咁樣咯。所以就係同校長一齊就陪住個細路仔去 interview 嘅。哦，但係當其時個細路仔就冇嚟到呢一度啦，就要用 Zoom 嘅形式。係，如果個小朋友唔喺呢度咗嘅話咧，咁佢哋喺自己國家，因為佢哋都會讀緊書噶嘛，咁佢哋就用 Zoom 嘅形式去 interview 嘅。所以其實我哋會覺得interview 係咪真係好難嘅咧？會唔會考測啊、測驗啊呢啲嘢咧？其實如果係小班嘅話，1年級、2年級，佢哋其實主要都唔係睇呢啲測試嘅，佢哋主要係問下嗰度學生。可唔可以互相溝通啊？譬如講你平時中唔中意玩咩遊戲啊？你上堂你最中意咩課程啊？咁嗱，你有唔有睇書啊？睇漫畫定係睇公仔書啊？咁嘅嘢啊，或者係睇呢個古仔啊，so 係有唔同嘅即係可以 interact 到啦，個學生可以吸收，咁就唔係問題㗎啦。呢度係 multi-purpose hall 嚟喎，但係小學嘅喎係咪？係啦，呢個係小學嘅。係。因為小學同埋中學咧，個 high school 咧就係分開㗎啦，佢嘅 multi-purpose hall。咁你帶我哋入去睇下啦。係啦，嚟啊！到你有個寧靜同舒服感，圖書館咁。佢哋都有 primary 都有 CCA， 好似 dodgeball 同埋 taekwondo 嘅，都係可以喺呢度。設施好新喎。係咯，唔錯喎。好 David 啊，我咧就見到咧呢個 facility 就好多啦。嗯。咁會唔會咧呢個 facility 多，所以咧反映翻落學費方面㗎？咁如果學費方面會唔會好貴咧？你知阿爸阿媽通常擔心呢啲嘢㗎嘛？如果係我哋嘅學費嘅話咧，幼稚園差唔多係45000啦45000一年。一年啦。係。Then 如果係 primary 嘅話，就係差唔多係55000到65000嘅。哦，咁如果以 Year 9嚟講，即係好似我個仔 Year 9，咁佢又係大約幾多錢到咧？ Year 9嘅話咧，大概都係70000啦。 70000蚊馬幣一年。係啦。咁佢又好似平過 Desert Park 嗰個 ISP，Desert Park 就大概係7
到8萬到啦。咁我個仔嗰間咧就係6萬，咁即係變咗咧你嗰個 range 咧就係低過 ISP 嗰個價錢嘅。咁嘉頓就唔使講啦，9萬。High school 嘅話，因為我哋 high school 都有2種，一個係 Ontario， 佢係 Grade 9嘅。哦。即係係咪 Year 9？加拿大嘅學制，同英制學制有啲唔同。有啲唔同㗎啦。So Grade 9到11咧就係喺 SIS 啦，嗰個係 consider 係 high school。係。Then 如果係Cambridge 嘅話，就係 Year 10 onwards 就係 high school。嗰個學費咧就差唔多係8萬啦。係啦，因為佢每高一級就會個學費就唔同咗嘛。係啦，係今年同埋明年咧學費係冇變嘅。咁啊好喎，喂，咁啊好喎。2026我就唔知啦。呢個好其實好大影響㗎，你唔好計漏啊，真係係啊。原來佢兩邊牆嘅先嘛。係喎，有兩邊牆，等大家啲波唔會掉過嚟啊呢邊啊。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我哋去學生畫嘅。學生自己畫嘅。呢個係小學嘅，因為佢會讀到 Mandarin 同埋 Malay。我就係見到好多中文字喎。係啦，呢個就係佢哋嘅 second language 嘅 class。呢個就係。咁即係變咗細路仔唔使驚，話哎呀佢嚟到國際學校唔識中文。即係最多阿爸阿媽就驚呢一樣嘢，由太細個嘅時候接觸國際學校就變咗佢唔識中文，就好擔心啦。雖然如果我見到，唔係喎，呢度教好多中文字喎。有詩歌添啊，後邊你知道，中文嘅詩歌班添啊。係啊，佢哋英文水平冇咁高咧。咁嚟到之後會唔會話有啲輔助班啊？點樣輔助佢咁嘅種嘅咧？我哋有2種輔助班，英文輔助班，一個叫做 ESL 係俾小學同埋middle school 嘅。Alright。Then 如果係EAP 嘅話咧，俾middle school 同埋 high school 嘅，佢係一個 semester 嘅英文，係幫到佢啱啱初嚟報到嘅時候，萬一真係因為講嘅語言唔係全英文，咁變咗驚佢唔適應。好似我仔嚟到啱啱初嚟報到嘅時候都唔適應嘅，佢都需要咧年幾2年嘅時候咧去上啲適應班，咁之後咧就同老師溝通就冇問題啦。圖書館又分開啦。你哋都幾多實體書嘅喎？係啦。條係會有 library 課嘅咧，俾佢哋喺呢度睇書嘅咧。佢哋有丁一週應該係有2-3次嘅 study period 嘅，即係成班同學一齊過嚟呢邊咁樣嘅。佢哋老師都會帶佢哋。課後嘅話咧，呢度咧就係3點啦，拜一同埋到拜4啦，都係3點。3:20 finish 我哋嘅 class 咯，then 佢哋可以嚟呢度咯。可以。咁有時食 lunch 啊，得閒佢哋都可以過嚟㗎。係啦。而家如果佢哋太多時間啦，食太快咗啦，佢哋可以入嚟咯。真係幸福啊！如果係 high school 嘅話咧，好似 Ontario 咧，佢哋都有嗰啲study period。上高係嗰個 middle school 同埋 high school。成個校舍係有3層嘅圖書館俾佢哋睇書。佢哋仲有一個 discussion room。佢哋只係 middle school 啫喎，就已經咧係好似咧人哋大學生咁樣咧，有一個俾佢 discuss 嘅地方。係啦，你可以做 discussion room or classroom 嘅。因為入邊都有個嗰個 screen 叫做大嘅 iPad 啦。係，你哋嘅家私都幾 colourful。係咯，啲顏色好靚。問下 Suki， 通常家長過嚟揾學校咧，佢哋會注重啲乜嘢咧？佢哋注重外表啊，因為老師啊，因為係 facility 咁樣咧。有啲就愛睇 location 咯，老師都有，跟住嗰個 facilities 都有，depends 咯佢哋係咩 country 嚟嘅。咁譬如話佢會唔會講話？哎呀，我想問下呢個學校個老師金頭髮多啲啊，定係咩種族啊？會唔會咁樣問嘅咧？唔會，通常唔會。因為我哋呢度學校嘅老師三乜都係 international 嚟㗎嘛。但係佢唔會注重學費咩？會關心學費呢樣嘢咧？學費都有。學費都有，我覺得最關心會係呢個問題咯，係咯。都有嘅。啲 SIS 入邊咧，佢個老師分配係點樣嘅咧？來自 Australia、New Zealand、UK、Canada 同埋 South Africa 嘅。嚟呢度差唔多而家應該係有差唔多150個老師㗎啦。150個老師啊，好犀利啊！真係。對面就係 Sunway University 咗。
呢度係咪宿舍啊？係啦，你個你嘅仔女喺呢度。我仔喺我哋度住喺邊度？住喺屋企啦。屋企啦。呢個嗰個係我哋嘅 SIS 嘅宿舍。係。如果係高嘅嗰2層咧，就係嗰個college 同埋 university。大學嘅宿舍。哦，特別之處啦，就係佢係有宿舍嘅，就係俾一啲比較高年班啲嘅係嘛？14歲以上啦。14歲以上就可以喺度寄宿，咁變咗咧，可能阿爸阿媽唔係真係住喺馬來西亞咧，咁佢哋都會問：依間學校有冇宿舍啊？曾經試過有 fans 咁樣問嘅，原來呢間就有啦。我想問佢寄宿費貴唔貴㗎？係大概點？差唔多應該係差唔多4萬啦。一年。OK。包食咗㗎。我包食包住咁啦。係啦。啲 Saturday and Sunday 嘅話咧，佢哋都會有做一啲 activities。一個月應該係有1次到2次啦，佢哋會出去啦，出去 mall 啦，去玩一下。去 shopping 添喎。係啦。照顧埋心理需要。係啊，咁樣。幾好幾好。有冇家長咧問過需唔需要有呢啲 boarding school 咧？暫時仲未有。通常揾得你都係移居家庭，所以啲家庭係成家過嚟。係咯。咁就好少直接係陪到嗰種係咪？哦。即係阿爸阿媽都一齊過嚟，咁所以咧就係住喺屋企嘅。呢一個咧就係 drama room， 我哋入嚟睇下啦。好。有個舞台喺度嘅喎。係喎，有打晒燈咁樣嘅喎。因為佢哋會學到點樣how to say become a director 啊，點樣acting 啊，script writing 啊，全部都係。即係做導演，點樣做導演，點樣做明星。做 KOL 依家唔做明星先嘛？係啊，都有做 KOL。係啊。見到咧呢一個咧，佢個台凳咧係比較高身啲，咁即係比較高年班嘅學生。係啦，呢個係我哋嘅 high school 嘅班，但係如果係 middle school 嘅話，都差唔多係一班嘅話咧，就係1對25㗎啦。maximum 就係25個學生嘅。呢個仲要大一倍啊，先嘛？係咯，呢一個佢頭先係打波咁樣啊。頭先係2個球場啫嘛，依家係3個球場啊，係咪3個球場啊？3個啦。3個球場啊，呢個仲要大啊！你睇下。如果係打比賽嘅話咧，就係開中間嗰隻㗎啦 ，full court 㗎啦。Middle school 同埋 high school 嘅都係用緊呢度。如果我哋有大嘅 event 嘅話咧，都係用緊呢個event hall 嘅。你知唔知我喺度成日喺度懷疑，點解我揀學校嘅時候我冇見過你學校名嘅咧？冇理由㗎，因為我嗰陣時我 list 晒所有好嘅學校出嚟㗎嘛。點解後來我發覺我終於知道啦？因為4年前咧，佢哋行咧係仲係加拿大嘅學制，佢就冇英國嘅學制同埋冇 IB 嘅學制嘅。IB 咧就係2017年就開始㗎啦。佢係冇英國 IGCSE 嘅學制。IG 仲未 ，IG 係上一年咧差唔多7月先開始嘅。唔怪之得啦，原來係由上年7月開始先至會有IGCSE 呢啲學制嘅。即係已經成功畢業嘅學生已經去咗咩國家度發展咯？去咗邊度讀書咁樣係嘛？英國、加拿大、US、馬來西亞度 ，of course 有新威咯，新加坡、NTU、NUS。哇，去到唔同嘅國家度讀書喎，佢哋真係好似大學啊，好似遊大學咁樣喎。呢個係上 science 課啦，係啦，係嘛？你嘅 biochemistry 同埋physics 都係全部喺呢個 area 嘅。一睇個課室就知道佢唔係一個大班嘅教學。你睇下見到咧，其實咧，即係佢可以一張台坐4個人，係咪疏疏咁樣？咁啊可以阿老師咧專注喺每一個學生嘅時間都會多啲。冇讀過 free 我唔係 science 㗎，我都唔係 science，所以我連嗰個洗眼我都唔知。我哋馬來西亞嘅學校係有呢啲架撐嘅，但係咧就冇呢個啦。冇呢個箱係嘛？呢個好似 college 嘅 science level 有冇啊？密封咗個 smoke van 啊，即係可能有啲煙上嚟嗰啲毒氣啊，毒氣，即係佢啲 chemical 有啲毒氣咧，佢抽走嘛，係啊咁樣。我哋呢啲冇毒。你煮飯嗰時都會有呢啲啦，有毒氣煮燶咗。中學㗎啦。係啦，佢哋中學咧係咪都係自己買飯食啊？因為係點樣有 lunch box？你有different methods to pay， 一個係你買個 meal plan 每3個月你要俾差唔多600到700蚊啦。係 ，alright，then 另外一個係 QR 咯，你 scan 你嘅 QR code。係。or 陣間呢一個 machine 係咩嚟嘅咧 ？reload machine 啦。食錢機。呢個係最驚㗎，我個細仔成日都 reload。深度係1.35米。1.35米，
又唔係太深啦。係啦係啦。呢個係唔係俾佢自由落去游，係老師落去教游水嘅？係啦係啦係啦，唔係可以自由嘅。如果係小學嘅話咧，就會有嗰個 swimming class 咯。哦，中學就冇啊？中學佢有，但係佢係 rotation 嘅，因為佢係 PE 嘛。係。因為呢個係一個 soundproof room 嚟嘅。哦，soundproof喎，哇！喂，咁佢好專業喎，佢連閂到門密密要唔要有聲喎？係啊，我知佢大鎖頭。或者佢用一個大鎖咁樣 lock 住佢喎。piano 啦，仲有個嗰啲 keyboard、drum、guitar。你聽佢套鼓，阿 Beyond 嗰啲鼓嚟。買校服啊，買文具啊，咁就全部喺晒呢度，仲有得影印喎。bookstore 哦，你嘅 uniform 都係喺呢度㗎啦。咁方便咯，你有時買啲簡單嘅嘢咧，讀書啊，全部齊晒喺度咯。如果你俾我就死啦，你知我好中意買文具啊。你最憎買完你唔用咧，最好講。我好中意買嗰靚筆。呢個係佢嘅 sweater 咯。我同你講，有個家長咧最得意嘅，因為中意個校服所以入呢度。係，係每間學校都睇校服嘅。係，跟住佢小朋友幾大下咗㗎啦，所以係Australia 嚟嘅。咁佢好注重就係俾個 children 揀個校服，而決定嗰間學校。咁搞笑咩？搞笑咩？咁呢間唔錯喎，睇落去。啲女大咗咧，咁啲女有啲要求咧，又咩裙仔啊、鞋咩顏色啊，佢哋都我點樣做 certify 啊？點樣做 embassy 嗰啲啊，都可以幫你set 到嘅。其實而家佢棘住就係話，因為佢哋需要一啲時間去申請一啲文件啦，或者係一啲認證啦，係嘛？咁阿 Florence 咧，有冇 fans 揾你係有遇到啲咩問題咧？問題就冇嘅，咁可能佢哋之前即係準備好申請好嗰個良民證，但係咧佢哋就覺得嗰個中介唔可靠啦，咁後尾佢同我哋傾開，覺得好舒服，咁佢就將啲 case 交俾 Suki 啦。咁如果樓盤嘅話咧，其實都有好多就話有一個咧就話呢個月尾嚟緊啦，有一個話下個月過嚟啦。咁佢哋有啲係其實已經揀開啲盤嘅，咁我都有同佢哋分析嗱，呢個盤咧呢個係尺價係咁周圍係有啲咩嘢就要睇翻個客佢哋自己要攞嚟投資定係要攞嚟自住啊？如果自住嘅話，其實都你睇啱就可以買嘅。我聽講咧，有啲 submission 你哋已經俾咗 MMTH 嘅部門咧，差唔多成功就嚟已經係會成功即係批出嚟㗎，係咪咧？已經係其實已經係有批准咗出嚟㗎啦。我批准咗添㗎啦。係啊，啱啊。哦。咁有批准咗出嚟入邊咧，其實我哋睇翻啲條例咧，大致上同我哋之前收到政府嘅嗰格咧係一模一樣，除咗一個 part 就係佢。之前係話你申請第二家園，你一定要有買樓，但係咧響批准書入邊一個字都冇睇到。佢又冇提到。冇睇到。哦，咁得意嘅先嗎？即係佢批准信入邊冇講明你一定要買樓。咁即係使唔使買樓啊？嗱，你問我使唔使買樓咧？咁其實如果站在國家嘅立場嚟睇咧，咁我哋嘅而家嘅新嘅政府又好，部長或者個首相都好啦，或者係我哋嘅王都好。我哋都係企響幫助馬來西亞經濟嘅呢個角度啊嘛。咁第二家園除咗將你哋外國人歡迎過嚟馬來西亞做呢個移居 ，OK 投資擺個定期響度之外，其實我哋都係希望你哋買樓嘅。所以我相信佢都係會都好矛盾啦，因為我相信佢哋係要求買樓嘅。咁但係因為依家第二家園呢度第一批嘅批准書入邊咧就冇提到嘅，但係好矛盾就係佢嘅官方網頁入邊。佢要求嘅嘢入邊有提到你一定要買樓喎。我識答，早啲申請唔使買，遲啲申請就要買。嗱，你趁依家佢未醒嗰時，你快啲申請啦。佢唔係佢叮一聲嘅時候，原來睇漏咗句。唔係，因為萬世有樣好嘅喎，佢講咗佢唔會反口喎。因為你批咗嗰批，佢冇講到明冇咧，咁嗰批佢又唔會賴貓嘅喎。反而佢新嗰批咧，即係暫時嚟講，譬如佢新嗰批佢寫到明咧，你嗰批就走唔甩咯，即係咁講喎，係咪先？咁會唔會我哋條片出咗之後，佢即刻改啊，加一句？所以你而家行冇申請啦。唔可以隨便入，因為佢要閂嘅。佢過嚟呢條橋有個 security 睇住喎。係啊，佢守住嘅，而且佢會鎖住啊，佢唔係可以隨便出入嘅。係啦，佢早上會開 then 如果讀晒書啦，佢又會開㗎啦。即係佢放學嗰個時間，佢就要開，就俾佢哋翻去。如果係中間嘅話咧，就唔可以咯，因為閂咗嘛。佢你咁身邊個 Pyramid 咧，又係咁樣條長橋行去大學嗰度喎。所以佢嘅城市規劃係好好嘅。
咁變咗咧，你有時你唔需要搭車又唔需要開車，你就咁行條天橋咧就可以過到對面啦。佢而家學校同宿舍咧係行5分鐘條橋咧就會到到宿舍咯。咁你唔需要擔心啲馬路咧俾車到小朋友嗰啲咧。係啊。咁佢哋如果突然間想買一啲零食，有冇邊度有得賣咧？我哋如果係嗰個宿舍出邊咧，都會有一個family market。哦，即係好似71嗰啲咁樣嘅。係啦係啦，係喎。佢仲有 CCTV system 喺度添喎。係喎，即係見到你去咗邊。係啦，不過每一日都係會 sign in sign out 咯。哦，即係寫埋簽簿嘅，係啦係啦。係啦，好多嘅咩運動啦。好多運動。你見到要打乒乓波啲小朋友係啊。咦係喎，佢哋喺呢度宿舍嘅喎住。呢度全部都係我哋嘅宿舍，so 佢係 study area 出邊嘅咯，入邊嘅都有，同埋佢有個 common area 喺個 study area 喺入邊嘅。Off unit 就係2樓嘅，係你一入去咧就係有2樓，so 差唔多係5間房間，一間房間咧就係有2個人嘅。哦，即係佢其實係一個大房咁樣，入邊有5個房咁樣， 5個房咁就每間房可以住2個人。 2個人嘅。有日本咯、韓國咯、中國咯，都有香港嘅小朋友，緬甸、印尼。哦，香港都有啊，原來。有啊有啊。哦，咁你嘅概括範圍都幾多喎？係咯。佢嘅common area 咯，alright。所以如果小朋友要出去啊，佢哋都要填一個form嘅。就同你講話我要去邊咁。係啦係啦係啦。拜1到拜5咧，佢哋就會7點要翻咯。如果係 Saturday Sunday 嘅話咧，就係10點要翻屋企啦。有阿爸阿媽睇住。俾唔俾拍拖㗎喂？呢個我唔可以答啦。係我哋嘅 living hall 咯，同埋 kitchen 咯，alright。仲有 study test。係。呢啲係公眾 area 嚟㗎，依家呢啲係咪？係。可以自己煮嘢食啊？呢度唔可以煮，但佢有 microwave。即係整熱少少就得。係啦，佢都有其他嘅 unit 咧，都會有嗰個 water dispenser 嘅。咁我見到樓梯嘅，點解樓梯上一層就係都係一個 unit 啊？咁呢一層就有2間房。呢一層一間啫，一個係 storage room。哦。呢個係 room 1。係 room 1。係啦。跟住樓上就有4間房。 4間啦。係門牌㗎。 2、3、4同5咯。好得意喎！每一間房都有2張床咁。 2張床，then 佢哋嗰個洗手間咧就係一齊用，2個人一齊用嘅。2個人一間房，一個廁所。咁清潔咧，清潔係學校安排定自己做咧？清潔嘅話咧 ，every day 都有嘅，每一日都有嘅。有個特別之處咧，佢讀書佢唔係屈喺佢房度嘅。其實呢樣嘢好啲。啱。佢喺出邊開揚啲咧，唔使有時有啲房好細間咧，即係書台側邊係如果好似好逼咁嗰種感覺咧，佢唔係咯。佢喺樓下嗰度讀書。係啊，出邊都有嘅呢度。唔使話喺間房度咧，一望到張床咧就想瞓覺。呢個係你啫。我哋呢度仲有一個叫做 quiet time 咯。每一日7點15到9點15咧就係 quiet time 俾佢哋學生讀書㗎啦。有冇話限時幾點要瞓覺嗰種㗎？10點前咧，全部都會，我哋會叫佢哋全部上晒嚟㗎啦。咁你要 check 過，你逐個喺度敲門 check 過你要。咁又冇啦，我哋有security 咧幫我哋 check 嘅。係。夠鐘瞓覺啦咁樣。會唔會收起啲手機嗰啲咁嘅嘢㗎？咁啊唔會。咁都還好。男同女係分開㗎。OK。係女仔就女仔嘅。一排嘅。一排係男嘅，一排係女嘅。如果係 SIS House 嘅話咧，佢哋可以通過 Monash University 去到 Monash 嘅嗰個站叫做 BRT Monash University。如果係 SIS 嘅站咧，就係叫做Sunway South Quay 咯。係一站啫。即係佢2個站都可以嚟到呢度學校嘅。我見到阿哥哥學校喎。邊度？呢度係喎，我依家可以接佢放學喎。呢個時間啱我嘅。係喎，可以啊。你呢個學校咧有個好大嘅優勢咧，個地理位置好好啊。因為如果你住喺呢一個區域咧，加埋俾佢翻大學、中學咁樣一條龍咧，你唔需要離開新圍，又有醫院咩都有呢度，又有食肆。你成差唔多你10年嘅時間，你都可以咧喺新圍區嗰度唔會悶㗎啦，就唔會悶㗎啦。哇！你睇下呢間學校幾安全啦，因為咧聽日有 event 啊，所以咧佢哋專登咧做一個咧叫咩消防系統測試，咁所以佢哋而家喺度做緊嘅。好啦，今日唔該晒啊，唔該晒兩位安排。唔該晒你，多謝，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